家好啊！記得訂閱、點讚、支持啊！係啊，咁平時我去開咧荃灣嘅 RoboWash 嘅，咁我用開佢哋咧就contactless 嘅，即係用水就咁啡架車。咁但係今日咧佢有少少意外啦，佢應該壞咗。上次我都覺得咧，佢好似冇乜點樣噴泡嘅嗰個過程嘅。咁見到咧前面架車咧入咗落去咧，好似咧又唔噴水又唔噴泡，好咗喺度。咁跟住咧個店員就邀請我用翻接觸式啊，即係由個地拖邊嗰個咁樣咯。咁我都接受咗嘅，所以今次我就用個接觸式去洗車嘅，好冇？好 share 俾大家睇下。前邊呢度見到啦，有人排緊隊啦。今日見到個天咧冇乜落雨咧，咁我就大約我2個禮拜零我就會去洗一次車。好，今日見到咧嗰個天氣，今日禮拜日啊，佛誕咧5、6日，唔係6日1、3日咧假期日。咁咧，所以我走咗去荃灣個 RoboWash 嗰度洗車，係啊。咁我揀左邊嗰個咧就非觸式嘅，非觸式即係冇啲好似地拖棍咁樣啦，邊落去你架車度嘅。咁佢如果就咁單次就係160蚊嘅，160蚊。咁我就係買咗券嘅，我買咗券咧係1280啊，1280，咁就包10次，係啊，包10次。咁佢就有啲咁嘅飛嘅，等先啦。咁佢就有咁樣10張飛，就俾你嚟搣飛咯。即係你嚟到到你，咁你咪搣飛俾佢咯。咁跟住就佢仲有送一次咧人手打蠟嘅，人手打蠟。咁呢個咧要另外約時間。呢個咧另外約時間，咁就送一次人手打蠟，再連埋洗車。咁其實真係1280就連13次洗車啦。因為呢次打蠟佢都人手打蠟，佢都會連一次洗車咁。係啊，咁樣咯。咁啊成沓飛到時係搣飛啊。咁我覺得都 OK 嘅，因為而家天氣實在太熱啦。你等陣時褪翻前少少。咁佢係咁咯。咁啲飛就咁啦。我通常就2、3個禮拜會沖佢一次啦。因為本身我自己停車位咧，我都有揾人同我抹車。我大約2、3個禮拜嚟俾佢洗一次咯。咁因為我自己本身嗰個泊車位咧都有個姐姐會同我抹嘅，但係嗰啲通常都你知道佢都係抹下面啊，因為我差唔多日用車咧，架車都好大塵嘅。咁佢而家 run 嘅程序，佢會係點咧？佢係先閂閘，咁跟住噴水，咁跟住就噴泡。噴泡咧，佢會開閘咧，佢都揾個刷咧嚟刷下你個車身啊，有冇啲污糟，幫你捽下部嘅。咁跟住就再強力啡水，跟住就落埋嗰個鍍膜。鍍膜即係冇線塵啲啦，呢啲鍍膜屬於都好輕強㗎啦。咁跟住再啡翻水，跟住強風出嚟咧。咁就轉翻個 U-turn 出嚟，你見到白色車嗰個位啦。咁佢就會係有人幫你去抹咯。咁記住就要同佢講咧，我抹埋門邊嘅，係因為門邊嗰個位咧，其實就好污糟嘅，好大塵嘅。咁我叫佢抹埋門邊啊，叫佢開埋我倒後鏡啊，
咪倒後鏡後尾門啊、4道門啊咁樣嚟抹埋個門邊咯。嗰、個位都好大塵嘅，係啊。咁跟住睇下玻璃有冇漬，如果冇漬咁就 O K 嘅啦。咁而家生意都難做啦，你見到而家啲店啊，好似洗車屋咁樣啦，佢都做埋嗰啲譬如集運攞件啊，係啊，你見到有人喺度揸住個機喺度，就係等嗰啲集運攞件咯。咁但係佢人手就1-2個人嘅，咁佢抹緊嘢、整緊嘢嗰陣時咧，咁都要等啦，係啊。咁啊攞件係你見到攞件啦，係啊，咁又有啲額外收入咯。譬如好似嚟抹乾咁樣咧，大多數佢哋啲同事仔都幾盡責，抹得幾好嘅，係啊，抹得幾好未？問你 O 唔 OK 啊？齊晒。有時提一提佢邊度有啲水漬嗰啲咧，佢都幫你去即刻執一執翻。慢慢鬆啊，慢慢鬆，係慢慢鬆，鬆晒，鬆晒，其實鬆晒，今日離開個 break。係。部機已經接住咗你部車啦，冇問題嘅。哦 OK。唔需要擔心，自動水撥熄咗佢先。哦，得。因為呢排落雨，我驚你開咗。哦。咁睇一睇你熄咗佢。好。全程咧，你要幫我2隻手揸實旁牌。好。因為我部機一喐，你旁牌就左右揈㗎啦，因為我條帶帶住你。哦好。咁你全程揸實啦，唔好踩個 brake，個離開，我驚你等陣唔小心踩落去。好。咁就全程帶住你去到最後啦，車尾出晒我哋部機，就做個 U-turn，好似隔離咁樣扭出嚟，我哋買車。好。係啦，冇問題咧，就可以慢慢閂窗紅燭10號碼過。好。係喎，我都得啦，而家開始啦。是。嗱，因為佢不停有 sensor 喺度咧，話有嘢接近啊，所以不停響啊。啊，盡量睇下啦，盡量睇下個過程啦。洗我相信呢個係洗得乾淨啲嘅，因為始終佢水肥咧，就好多嘢有啲漬咧就掂唔到嘅。咁跟住咧，我攞起個機嚟睇啦。跟住而家係側邊咧，左右兩邊。吹大風，咁我開返隻倒後鏡啦。佢隔離嗰架車咧，卒之洗咗一半，喐唔到咯。有，佢咪用人手嚟補救咯。
咁而家咧跟佢向前啦，咁佢而家人手就會抹啊，抹翻邊啊、玻璃啊咁樣停車啦。因為抹埋門邊，麻煩你。先抹埋。係，唔該你。鎖咗。哦，sorry。係，我自己鎖咗，我叫人抹門邊咧，我自己鎖鬼咗。OK 嘅，佢哋啲服務啊、禮貌嗰啲都 OK 嘅。咁佢哋用嗰啲大毛巾咧，都係嗰啲勁吸水嗰啲嚟。